謝小姐，謝小姐，車埋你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搭車得噶啦。冇問題喎，順路啫嘛，兜埋你咯。去邊啊？會唔會阻住你哋啊？哦，唔得，我呢啲人成日流長，冇咩做咧，查實就冇問題，上車。我想去買啲金文醫治啊。啱啦，我有間好熟嘅。搞死人啲後事嗰啲嘢，我熟過你問着我啱啊，電炮啊！係咪咁啊？上次老陳啊，都好似多幾嚿喎，僆仔，唔好整蠱做怪喎，好孤寒啊你嗰陣。咁啦，萬大哥，嗱呢個送俾你噶啦，大家咁熟，仲我計人咯。我要買嗰個架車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咁我全車都收唔成嘅。咁啊，75啦。好，交翻俾你。唔該晒。多謝啊。好。我嚟啊！係得。同我嚟幾草啊？你自己嚟幾嚿喺度啊？俾你聽。我上車車埋你。我自己坐的士得噶啦。上車啦，搭嘅的士。我驚阻住你朋友啊！我冇嘢做，車埋。阿飛哥，呢條數就過晒期啦，點計先？我爭人好多條數，你哋邊位啊？爭人錢咗咁多嚟講，你係咪咁穿啊？我再問多一次，你哋邊位啊？吳飛追你數啊，收唔到啊，扮傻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喂，喂，睇住啊！打俾你大佬。喂，大佬啊！喂，黃飛哥，我係林起飛。呢條僆我嚟收我數喎，唔該以後唔好揾人嚟煩我。嗱，我而家親口應承你，呢條數分40期，15日一期，15日後你揾人嚟收啊，係咁。喂，仲有，以後揾啲有禮貌啲嘅。條數收到啦，冇事啊。我送你翻報館啦。唔使啦，我啲朋友送我得噶啦。咁我喺報館等你。喂，你男朋友係咪有咩睇唔開啊？點解你咁講啊？唔知意外，不如你問下啲警察。我亂講嘅啫，你唔使理我。
但係佢平時真係唔飲酒㗎。好啦，唔該晒，黃 Sir。警方話冇疑點，叫我唔好亂咁估。佢哋請幾嚟㗎？我同佢講分手，跟住佢就撞車。你估 Peter 會唔會自殺咧？阿玲，唔好亂諗嘢啦。佢為你死，佢咁多女朋友，佢喺寶龍谷大㗎，佢有咩未捱過啫？好啦，我執埋 Peter 啲嘢。老總已經執晒咯。老總？做翻次好人啦。哦，我啱都想揾你。我想要執翻 Peter 啲嘢。我執好晒㗎啦。差館啱打電話嚟，話可以去認翻 Peter 啲遺物。你想幾時去？而家去得唔得？我車你啊！嗱，呢份係社論提綱啊，你審下。今日個社論你同我寫啦，我等陣翻嚟執。好啦。仲唔猛？係咁多噶啦，身份證啊！你真係點佢啊？冇問題，簽個名。老總啊！嚇Peter 之前係咪喺深圳追療啊 ？Peter 同你講過啲咩？佢寫嗰日話佢跟我個故仔會上 A1。點會咧？佢放緊假㗎嘛，放緊假點會做嘢啊？咁佢有冇同你通過電話？都話佢放緊假咯，放緊假點會打電話俾老闆㗎？喂？喂？喂？冇面啦，家陣盤報，拜拜。喂，係謝小姐，我哋揾飛哥。得，等。飛哥，你電話。喂？喂，飛哥啊，我係謝敏玲啊。
係。你嗰日話我男朋友咪死於意外，你可唔可以再講清楚啲啊？我都話我多事，你唔使理我，我追數嘅。我懷疑佢係俾人謀殺啊！喂喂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嘅。呢個係彎位，佢架車喺呢度飛咗出去。佢唔係轉唔切彎，佢係根本冇意識轉彎。現場冇胎痕，即係話佢冇剎過車。咁有兩個可能性，一就係佢真係飲大咗，另一個可能就係佢想撞出去自殺。警方都話佢係飲大咗，但係佢平時唔飲酒㗎，佢對酒精敏感㗎。咁如果佢真係想自殺嘅，佢唔怕敏感啊？如果佢真係唔係自殺咧？殺手啊！喂，落嚟幾多錢啊？而家要用槍啊8皮，唔用槍啊6皮，唔要命啊3皮。點解唔要命反而仲平嘅？唔要命即係唔 pro 啦，唔 pro 咪有手尾跟咯，唔叫雞一樣冇貪平啊，僆仔。想殺人難，夠膽就得。但係殺咗人之後唔俾人知就好難。如果你朋友真係俾人殺嘅，佢背後可能知道一啲好大單嘅嘢。如果唔係，人哋唔使嘥咁多時間。啱啊！對方一定唔係出嚟行嘅，咁鬼陰濕嘅，出嚟行嗰啲話劈你就劈你㗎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？我嚟收你數喎。我明嗱，我條數分40期，10日一期，10日之後你同我收錢啦。啊，謝小姐你真係幾好科啊！做記者咁好記性啊！阿飛嗰條收數方你記得晒㗎，好嘢好嘢。而家條數你收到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？齋啤酒甜。我可以點幫你啊？我想搞清楚我男朋友係咪俾人殺啊？我懷疑我哋老總瞞住啲嘢。你男朋友死前做緊咩 case 啊？老總話冇啊，佢有冇留低啲咩？佢身上邊乜都冇。屋企咧？你哋係咪一齊住？識咗佢幾耐2年。有冇屋企鎖匙？